The police still cannot catch the thief who used Victor's credit card。呢一堆咁樣嘅人咧，非常之 cunning 嘅。好，幫完寫低啦。Note number 1，我哋話人哋 cunning 啦，或者 sly 都係話佢好奸咁嘅意思。遇上 identity thief 即係攞人哋身份啦。咁 serial killer 係點咧 Serial killer 另一樣嘢嚟咯喎，殺人犯嚟咯，另一個 term 嚟咯喎。我成日都以為 serial killer 係攞個 cereal 跟住攞把刀跟住。唔係攞 cereal，OK，唔係攞麥片去倒落人哋度，O 唔 OK？個 cereal 唔係嗰個 cereal。乜料？嚇死我！我想講你哋啱啱講起 cereal 嘅時候咧，我個 Siri 自己着咗，我部手機喺度啦，我部 iPad 喺呢度，個課室正常係唔會有其他嘢係 Siri 可以着到嘅。Hey Siri，唔好再 Siri 啦，不如快啲寫埋佢啦。呢度因為佢想講嘅係佢而家呢一刻未被人拘捕，所以呢題我哋就要寫咩咧？寫個 no 字落去先。The thief in Victor's case has not been arrested。嗱，佢今次呢一度咧特登咁樣寫嘅，原因係因為咧佢想強調翻俾人哋聽，呢一樣嘢係由以前到依家都未拘捕到佢，可能分分鐘係好細個咁樣等佢啦，等到生晒白頭髮啦，等一大段時段都分分鐘捉唔到呢個賊仔啦，咁嘅意思啦，OK？